小家好，中家好，大家好。咁大家好，我係嚟自聖馬可嘅林雍信啦。咁三哥咧就叫我信哥嘅。咁咧當時候咧，因為我本身對中文嘅興趣咧就真係唔係好大，咁咧所以一直都冇好俾心機去學中文啦，同埋溫中文啦。咁但係咧去到中四嘅時候咧，見到中文嘅成績咧有少少嚴峻，咁所以咧就決定咧要課金啦。咁我就經 Andy 大哥咧就認識咗三哥嘅。咁去咗試堂之後咧，就佢深深吸引到我啦。咁因為咧佢上堂咧唔會好悶嘅，佢會講下爛 gag。咁雖然咧三哥嘅閲歷都比我哋多啦，但係咧佢同我哋冇代溝嘅。咁所以上堂氣氛咧好輕鬆，咁令我對一啲覺得好無聊嘅知識咧，都起碼可以聽得入耳先嘅。咁我覺得三哥最幫到我嘅咧就係 reading 卷啦。因為咧三哥好好地就將唔同嘅題型分好晒類啦，咁都會俾 exercise 我哋去做。而每一種題型咧都有佢各自嘅口訣同埋技巧嘅。咁所以等我做 reading paper 嘅時候咧，見到呢條就好清楚知道哦，呢條例如框框題，咁我就需要做啲乜嘢去揾個答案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佢哋三哥都幫助到我哋去學習點樣去快啲 pinpoint 到文章嘅啲重點啦，咁就幫我理解文章嗰邊咧都進步咗好多嘅。而最後咧，我覺得最幫到我就係嗰12篇範文嘅精讀。咁因為咧每一篇咧三哥都將佢濃縮咗去幾版嘅內容啦，咁所以好快就溫完一篇嘅範文，咁而且咧都好容易記入到嘅。咁所以咧三哥幫到我好多嘅就即係 reading 卷啦，咁最後成功咧就將呢個可能攞3嘅邊緣咁啊打救到我，最後咧拎到 level 5嘅。咁所以咧記得補中文補學。